各位觀眾朋友，大灣區買樓如果玩翻小弟，所有成交嘅樓盤，大灣區所有嘅樓盤，我呢邊都會回贈一半嘅佣金。咁如果想知道你睇中嘅樓盤佣金有幾多，可以 WhatsApp我呢邊話你知。Hello，大家好。今期嘅節目咧，過嚟睇下香山小鎮嘅最新情況。咁呢個樓盤咧，由最初開賣到而家，差唔多都有2年嘅時間啦。咁我哋睇下呢度咧，就係香山小鎮佢嘅水雲間。咁咧，佢係分成2部分交樓啦。呢一部分咧係第一座到第4座咧，已經係喺舊年嘅年底咧就可以交樓嘅啦。咁頭先見到咧，上邊好多嘅住戶咧已經係裝修緊嘅啦。咁頭先咧我統計下，呢個樓盤其實佢入住嘅人咧應該都唔會少嘅，至少咧我見到好多咧都係喺度施工啦、裝修啦。咁佢樓低咧樓底下，其實咧佢好多嘢仲未執嘅。不過而家佢商鋪出面嘅環境咧都係好邋遢，都係施工緊嘅。咁而家比之前咧多咗啲樹仔啦呢度。咁下低嘅啲商鋪咧，而家商鋪咧佢早期咧係免租俾業主俾佢去做生意啦。咁我哋見到咧，佢呢度即將要開一間新冇嘅代購店啦。佢應該係做呢個士多店或者係個商場仔嘅，跟住咧順便做埋新冇嗰邊嘅代購啦。咁以後喺呢邊住，唔想去新冇嘅話，就可以喺呢底下咧加到老細嘅微信啦，同佢講要買咩嘅，咁到時候嚟呢邊攞貨得嘅啦。咁呢個位置咧係佢正大門嚟嘅。咁呢度咧係第5座到第8座啊。咁呢一塊咧其實佢係延遲咗收樓嘅。佢本身咧係預咗咧係舊年嘅年底可以交付嘅，而家嘅話就要去到今年嘅6月份啦，即係佢延長咗半年嘅收樓時間。咁周圍環境咧，大家見到咧就係沙塵滾滾啦，施工狀態。咁佢嘅成個大門咧都仲未完工啊。而家見到嘅話咧又有啲邋遢。大門咧，跟住佢而家呢邊咧係換咗呢個碧桂園嘅管理公司啦。之前咧係雅居樂嘅，跟住而家又換咗啦。包括佢大門口嘅前台咧，全部都仲未完工啊。呢邊入去咧就係佢嘅門禁啦。呢邊嘅係嘅特口嚟嘅。跟住花園嘅話，比早期比前幾個月已經係完善咗好多嘅啦。前幾個月咧，地下全部都係黃泥土啦，包括呢啲樹啊、草坪咧都仲未做嘅。而家嘅話，佢完整度咧已經係幾高下噶啦，起碼有80%嘅啦。喺呢邊第4座啦，成個花園都 OK 嘅。其實佢呢個位置最俾人詬病嘅就係唔方便買嘢啦，同埋交通唔方便。所以呢邊住嘅話，你預咗要長住噶啦，或者咧係要買架車仔啦，買車揸車出去嘅話方便啲。前面呢有個大草坪，我哋見到地下呢個地方咧，呢啲地方全部都仲未做嘅。咁呢度第4座啦，我哋而家上到第4座嗰邊睇下。第四座嘅露台咧，可以望到出面嘅景嘅。嗱，我哋而家換個鏡頭上去睇下。而家上到嚟第8樓啊，而家係8樓嘅位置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100平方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其實都係我哋見到有裝修啊。咁交樓嗰時係冇裝修嘅。咁過嚟呢邊咧，可以最直觀睇到咧佢呢個花園嘅施工情況啦。咁其實成個花園咧已經係完整咗好多嘅啦，包括啲草坪咧都全部起好晒嘅。草坪咧係鋪好晒嘅，但係咧仲有好多嘅地方咧都仲未建好啊，
我哋睇到地下咧有好多嗰啲黃泥路啦，呢啲地方後期咧應該要鋪石板磚嘅。咁中間咧有個一塊好大嘅草坪啦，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嘅泳池。咁泳池再褪後少少咧，有幾個波場嘅網球場啦，同埋籃球場嘅。呢個景就真係唔錯嘅。咁呢度對過嚟咧，呢邊第一座、第二座，呢度仲有個第三座。我哋而家企喺嘅位置咧就第四座。呢四座咧喺舊年嘅年底或者係今年嘅1月份咧已經係交咗去交樓嘅啦。我聽到咧有好多人都裝修緊嘅。不過我同我買咗個業主咧都喺度裝修緊嘅啦。咁呢度過去咧仲有四座，就係5、6、7、8啦。呢個第8座、第7座，呢幾座咧係要等到今年嘅6月份先收樓。咁其實佢嘅收樓時間咧係延遲咗半年噶。佢呢個工程咧就的確係有啲慢啊。包括呢中間有個泳池呢邊咧，佢要搭建一個好似一個棚咁嘅，但係依家咧仲未做好啊。好似頭先行入嚟個大門口咧都仲未做好細嘅，所以佢呢個進度咧真係有啲慢。但係呢個地方咧佢嘅景就真係唔錯，所以呢個樓盤咧佢嘅俾好多人詬病啦。佢呢邊咧就唔方便，同埋咧買嘢唔方便啦，交通唔方便啦。但係住喺呢邊嘅就的確幾舒服下嘅。頭先見到裝修咧，好多人咧都係喺度做緊嘅啦，所以我估呢邊住嘅人咧應該都唔少嘅。可能大多數人咧喺呢邊都係選擇長住咯。咁喺呢邊長住嘅又要有架車仔去方便啲啦。因為呢度周圍咧真係消費，即係樓下啦，冇咩地方去消費，所以一定要有架車仔咧方便啲，或者咧係識打車啦、打的啦。呢邊咧就係佢成個環境啦。咁其實你買喺呢邊嘅香港人真係唔少嘅，好多都係長者啦，或者係差唔多到退休嘅年齡。佢哋諗住喺呢邊退休住嘅，所以咧，但係呢個地方咧就真係交通又差少少啦，配套差少少啦，價錢就還 OK 啦。而家呢邊嘅話，仲有啲貨可以買嘅。咁佢1平方嘅價錢係1萬蚊左右啦。如果佢二期嘅話就平啲，隔籬仲有個二期嘅，二期嘅話1平方係6000幾、7000幾啊。呢邊咧就成個項目嘅最新進度啦。咁多謝各位嘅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